喺澳門做生意究竟應唔應該落 Facebook 廣告呢？落咗廣告之後會唔會因為啲廣告太似廣告呢，而令到啲客唔中意我㗎？呢個呢係我經常會聽到客人問我嘅問題，但係其實呢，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過時嘅迷思嚟㗎。大家可以諗下點解我哋唔中意睇廣告？係因為我哋細個嗰陣時係睇電視台㗎，而電視台呢，其實係唔知道你究竟適合睇咩廣告，亦都唔知道你中意啲咩內容嘅。但係其實我哋而家呢個算法年代呢，算法呢係好清楚每個人嘅興趣愛好啊，同埋佢最近係需要啲咩內容嘅。你可以假設一下，如果你今日肩頸痛呢個時候咧，一個關於點樣可以治療你肩頸痛嘅藥膏嘅廣告出現咗喺你面前嗰陣時，你會唔會至少願意睇佢2-3秒先？咧其實係好大機會可能會嘅。而我哋做 Facebook 廣告咧，為咗令佢更加有效咧，其實應該係越簡單越直接越好，直接同你講到話呢個係咩產品，呢個服務，呢個價錢係咩嘢，咁算法咧先可以最精準有效咁推俾你嘅客人而產生生意嘅。如果你對澳門做 marketing 咧有咩唔明嘅話，都歡迎留言同我講嘅。